阿 Fina， 嚟到冰島自駕遊嘅第3日啦。第一站我哋嚟到斯維納山冰川，咁呢一度呢係歐洲最大嘅冰原雅德納冰川分支出嚟嘅一個冰川嚟嘅。咁呢一度呢亦都多次成為權力遊戲嘅拍攝取景地，係咪好壯觀呢？哇！而家好好啊，啱好有陽光打落嚟，正。不過呢度好多烏蠅，我哋翻轉頭先，上一集我哋喺碧小鎮食完餐好好食嘅午餐，未睇嘅話記得撳翻右上角嘅連結睇翻。我哋而家去翻碧小鎮嘅紅教堂，先至再去行冰川。喺我身後面呢一個呢，就係碧小鎮最出名嘅地標碧教堂。咁佢最出名呢，就係最出名大方。咁佢最特別呢，就係呢一個紅色嘅屋頂配埋一個白色嘅牆身，係咪好靚呢？超級大風啊！呢一度，我哋周圍行下啦。呢度可以行上啲呢，影落嚟仲靚。我哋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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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我哋揸車上咗嚟呢個位，咁樣影落去呢都幾靚。就係啱啱呢個教堂呢度有條路咁樣揸上嚟，好快嘅啫，1-2分鐘就到。唔錯唔錯，喺上面睇同埋下面睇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噶。企高少少望落去就可以一次過睇晒碧教堂同埋背後嘅碧小鎮，係有少少似航拍嘅 angle 嘅。見唔見到遠處嗰度有幾嚿石呢？嗰一邊呢就係黑沙灘，我哋之後都會去嘅，但係就唔係呢一集。嚟緊準備去冰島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。睇完上面個景，我哋就落翻下面近距離咁樣欣賞紅教堂啦。呢一個教堂最高有成20米，有時會開放俾大家入去，但係當日我哋去到就冇開嘅。提提大家，碧小鎮都幾大風，上落車開門嘅時候要小心啲，開到最盡嘅話，道門好容易會反噶。喺呢一度望出去，仲可以睇到180度嘅海岸線。第二日嘅行程就嚟到呢一度，第3日我哋就揸咗個半鐘車程去斯維納山冰川。我哋而家嚟到斯維納山冰川嘅停車場嘅位置，咁樣呢，我哋而家準備行入去啦。因為隻手套喺度，我哋喺個停車場跟住行，好凍咯，塊面行入去睇冰川。呢度嘅冰川啲形狀好特別，行到過去就知。我哋行咗10零分鐘就到達呢一個斯維納山冰川嘅佢哋兩個都係開頭。中間呢個湖加埋後面嘅雪山景同埋冰川真係好靚啊！沿住左手邊嗰條路一直向前行，就會嚟到呢一個小山坡，可以由一個高少少嘅位置俯瞰成個冰川，真係好壯觀。企喺呢度完全感受到自己係有幾咁渺小。嚟到呢一刻就意識到自己真係嚟咗冰島。冰川再加埋後面嘅雪山，真係好靚好靚好靚。而家睇翻啲片都覺得咁靚，真實咁樣睇呢係靚多10000倍啊！再加埋嗰一日嘅天氣真係好好，唔會好凍，再加上有少少陽光打落個冰川度，係有啲似冰河世紀入面嗰啲畫面嘅。一路望住個冰川，好似有好多隻 Frozen 入面嘅 Marshmallow 望住我咁。佢自己喺度影相，航拍喺呢度，咁樣影翻轉頭咧，好靚。睇完咁靚嘅畫面，我哋就行落去最接近冰川嘅位置。見唔見到佢喺上面呢一點啊？就係佢啦。啱啱呢，我就喺上面咁樣行咗落嚟下面啦，咁就可以更加近距離咁樣去睇呢一個。哇，好多烏蠅！呢一個冰川超近，其實可以再近啲嘅，係可以行入去個冰川入面嘅。但係最好呢，就係有教練同你一齊去行呢一啲 tour 咧，就會比較好，唔好自己行上去，有啲危險。呢度啲路呢，好多碎石，記得嚟冰島呢，一定要着行山鞋。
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咬到隻腳。但係啲路係唔難行嘅，即係呢一個冰川嘅路完全唔難行，即係唔係行山咯，即係純粹係一啲平路。哇，好近啊！同埋咧喺度嘅時候咧，會間唔中聽到一啲嘣嘣聲，唔係嘣嘅，即係好似行雷嗰啲聲咧，咣咁樣啦，就係嗰啲冰川發出嘅聲音，就係嗰啲咣嗰啲聲。間唔中就會聽到，你要好細心咁樣留意下，豎起你嘅耳朵，睇下後面。哇，好近啊！佢仲喺度飛緊航拍，好近啊！而家我懷疑咧呢度啲水係非常之污糟，因為好多烏蠅喺度飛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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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日咧就唔會行入嗰個冰川嗰度，最近應該係呢個位可以睇呢一個冰川。我哋睇下有冇隔離有冇路可以再近啲咁樣行過去。嗰邊好似再近啲。我哋轉頭行過去望。我哋而家係超近呢個冰川，係真係可以摸到啲水，但係咧好似好污糟咁，係咁打思噎。唔知點解嚟到呢度咧係咁打思噎。呢度啲冰塊就開始溶緊，呢個冰咧真係衝咗上岸啦！我哋可以摸下佢。哇！嗰啲都有啲溶溶地啊，有好多唔同嘅一小塊一小塊嘅冰組成，哇，好得意，好似 puzzle 咁樣。想講除咗中間個冰川靚之外，左手邊呢座山都好靚，望落好工整，成座金字塔咁。同埋後面嗰個雪山景真係好靚，望落有少少似瑞士嘅雪山，襯埋前面呢一個冰川，真係完全唔想離開呢個地方。係前面啲水污糟咗啲，應該係因為嗰日嘅天氣實在太好啦，啲冰開始溶，令到啲水好似好污糟咁。下一站我哋嚟睇下冰島好有代表性嘅一座山，佢叫做洛馬格盧普山，佢足足有成750米咁高㗎。你覺唔覺得佢個樣呢？有啲似草帽啊？呢個唔係草帽山，草唔係啊，但係佢好似草帽喎，覺唔覺啊？似布甸多啲。草帽同布甸咪咩啊？但係佢下面有個嗰個腳㗎嘛。好，我哋睇完啦。呢度啲人都係停低喺度睇，睇完呢就睇完就閃啊！原來呢一座山真係被人稱為南部嘅草帽山，最大嘅特色係佢冇山峰，個頂係平面嚟㗎。呢度又係有一個泊車嘅地方，呢樣識喎，佢同我哋冇。好，我哋呢度冇乜特別，我哋可以去下個景點啦。下一站我哋嚟到喺我身後面呢一個聖莊拿瀑布，一定唔係咁樣讀㗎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讀啊。就係呢一個名，咁呢一個瀑布呢，就分咗2段嘅，咁呢個係下面嗰段啦。成個瀑布嘅高度呢，係大概30米，咁但係我哋企喺下面呢，就睇唔到上面嗰一 part 啊。不過就咁睇下面呢一 part 都已經覺得好靚。而家即刻俾個航拍嘅畫面大家睇下啦。喺上面望落去嘅 angle 係完全唔一樣，而家就咁睇就可以睇晒上下2 part 嘅瀑布。呢一個瀑布比較少啲人知道，建議大家路過都可以去睇下。由停車場行入去大概5分鐘就到，可以靜靜地望住啲水喺度流動，個人係超級放鬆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先，下一集會帶大家去羽毛河峽谷，仲會去埋矮人岩，同埋食冰島必食嘅黑色 pizza。嚟緊準備去冰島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我會勤力啲出片噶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